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Togochi，而家咧勝率超高啊，51%啊，咁希望呢個賽季 keep 住啦，呢個賽季都玩翻多咗少少，因為都好翻咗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最近嘅祝福啦。咁啊，睇睇呢3鋪同尼尼雙排啦，咁啊都玩得非常好。咁啊，嚟睇睇呢鋪咧，我粉漏啦，然後最尾飛咗之後，佢哋3人開門戰好靚啊。咁啊，特別想示範俾大家睇呢個一開始匿埋嘅點啦，躲點。咁我基本上近排匿喺度咧，已經好多鋪，10鋪有10鋪啲監管都揾我唔到。咁啊，我出身喺呢度，咁啊都近隻鬼嘅其實。咁啊，如果呢個位咧，我哋就唔匿去一把槍啦，我哋就匿過嚟，然後兜去石頭。隻鬼如果真係發現我哋咧，我哋起碼可以入墓地啦，或者可以去側邊個窗。咁隻鬼一直有心跳記錄咗，咁啊佢一直有耳鳴㗎。咁啊呢個位幾好嘅，因為視覺幾寬敞。咁啊佢都仲係揾我唔到。咁啊就算佢而家揾到我咧，都已經開局40秒一個幾耐嘅時間，側邊有交互點。咁啊佢記錄晒自己翻槍同踩板。咁啊佢應該係想揾我嘅。咁啊佢係帶傳送門，好奇怪啊！多數都係閃現。咁啊佢一直都睇緊我。咁啊佢天賦底牌一刀啦。咁啊佢係有踩板同嗰個風槍。咁啊佢可能覺得都難啲追到呢個氣象學家，想騙紅光啦。咁啊我一直收機嘅。咁啊吹走佢基本上好難追。咁跟住佢突然間就一個傳送門過到嚟，好準呢個傳送門。咁啊我冚一個板先啦。咁啊佢交咗嗰個鏡像，應該都要中刀㗎啦。哇！佢呢個騙紅光都騙得幾靚。咁啊佢手上應該都仲有呢個翻槍。咁啊翻一下先啦。我仲諗住翻板加速，但係原來佢有破板。咁啊翻記錄咗。咁啊開局2分鐘先倒地都 OK 嘅，整體節奏 OK 嘅。咁啊因為一開始我匿咗好耐啦，咁佢都追其他人啦。咁所以你見已經開咗就嚟係3部機㗎啦，其實。咦？拉住係3部半添啦，已經3部半。因為氣象呢部就開啦，啦隊嗰部都就嚟開啦，一半。咁啊壓半夠啦。所以開始匿埋真係好緊要，佢揾到其他人已經差唔多1分鐘。咁啊就算我頭先唔係漏好耐啦，但係一開始個波匿埋拖咗好耐。咁啊交俾尼尼靚鳩人。好。咁啊識隻位啦。咁我諗住交個電。其實呢度翻冚板可能好啲，唔醒起佢仲有呢個風槍。咁但係啲機已經好多啦，爭最尾呢度半部同埋呢度啦。咁我臨死前最大作用咧就係連咗佢2部機，咁啊非常之有用對住肥婆連機，因為你見佢實封其中一個㗎。咁佢封咗啦隊呢部咧，咁啊尼尼都係傳電過去啦。咁啊，而家應該係氣象學家嚟救我啦。咁啊，開個2倍速。咁就有啲可惜嘅，佢救完我之後擋唔到刀。咁啊，一落地即刻中咗佢，唔肯出刀。咁啊，都倒唔切板啦呢個速度。咁啊，唯有睇佢哋3人打啦，但係啲機好多。其實佢擋到刀我就輕鬆3人開門戰嘅啦，4人開門戰，因為我仲有電喺手。咁啊去追阿尼尼啦，尼尼啱啱好開到。咁啊佢傳送門都唔會而家交噶啦。咁啊佢死追阿尼尼啦。咁
咁啊，佢反而係記錄自己踩板。如果佢記錄機嘅話，都可能會好啲。哦，佢轉咗傳送，咁就去追啦啦隊。咁啊，啦啦隊雙彈，呢個肥婆都幾中意玩反兜。咁啊，佢繼續追啦。咁啊，兩邊門都開，氣象學家嗰邊就封咗門。咁啊，佢繼續追啦啦隊啦。好。咁啊，呢個三人開門戰靚嘅。咁啊，佢繼續睇大門。咁啊，妮妮幫佢擋啦。但係氣象咁樣開唔到大門。最可惜係佢唔知地窖喺大推。咁啊，佢直接衝向隻軌道，我都唔係好明點解咁。其實佢兜個圈會好啲。咁然後佢哋喺度擾攘咗一段時間。咁啊，當時我同妮妮開緊黑啦，咁所以我就叫佢，不如你過去補佢咁樣，同埋我一直報緊俾妮妮聽咧，佢兩個喺度做緊咩。咁啊，開個2倍速。咁啊，佢用一下記錄刀就諗住開始追啦，卡咗個身位之後。咁啊，妮妮幫佢擋刀啦。咁啊，啦啦好彩識吹佢。咁啊，妮妮仲有個鏟，仲有少少，隻鬼都慘，去幫氣象學家打緊氣啦。咁啊，啱啱好傳送先好，妮妮仲有鏟，咁啊，完美3跑。就呢鋪啲機係相當之足夠嘅，我上掛嗰陣已經開咗3台半啦，咁就。當然，就算佢閃現，我都唔相信佢會有一個更快嘅節奏，因為一開始前期擊到比較耐。咁就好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咁啊，佢哋3人開門戰非常靚，妮妮都有好隊友，隊友都識衝門。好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